母親節就到啦，所以呢，啤啤 family 呢都準備咗呢一個母親節嘅特別版嚟慶祝母親節噃。祝母親節快樂！上一集洪家佢哋遇到一隻比肥嘟嘟仲要肥嘅肥豬大海盜，大家呢由初初嘅驚到後尾齊心合力幫怪雀佢搶返佢個頂司令帽，而且去到最後佢哋仲同肥豬大海盜一齊食 lunch。咁到底今集洪家又會遇到啲乜嘢嘢呢？啤啤 family 又會有啲乜嘢嘅發展呢？不如我哋一齊睇下。因為兔嫲嫲嘅加入，洪家大家都變得好開心啊！所以今日呢，阿洪媽媽呢就打算將咩咩婆婆嘅房間嚟一個大變身。首先呢，就安排爸爸同兔嫲嫲加一張靚靚嘅床，然之後呢，阿媽媽呢仲打算呢幫婆婆同嫲嫲加一張梳妝台喎。所以呢，今日早餐之後啦，照顧小朋友嘅重任呢，就交到俾爸爸手上啦，得佢一個去照顧小朋友咋。洪爸爸佢坐喺梳化嗰度，一邊就同小朋友砌模型，一邊呢就笑眯眯咁樣同小朋友講咯噃，仔仔啊，母親節就到啦，不如我哋諗啲驚喜俾媽媽、嫲嫲同婆婆好唔好啊？聽到爸爸咁樣講，洪仔仔佢好興奮啊！因為今年呢係第一年，唔單止有媽媽一齊過嘅母親節，而且今年啊仲有兔嫲嫲同埋咩咩婆婆一齊過，於是乎佢好開心，好開心啊！好啊好啊，爸爸，我要畫一幅好大嘅畫畫送俾媽媽，仲要呢有埋咩咩婆婆同埋兔嫲嫲喺個畫畫入邊嘅。洪仔仔佢就話過個母親節啫，不過長長同 Chichi 從來都未試過噶噃。阿長長佢側起個頭仔，爸爸乜嘢係母親節？Chichi 佢都好唔明白喎，佢成頭問號咁樣，佢就好想知點解啦。於是乎佢就同爸爸姐姐講，爸爸Chichi 都唔明喎，到底母親節係乜嘢嚟噶？於是乎阿洪爸爸佢就笑眯眯咁樣攬實長長同 Chichi，然後同佢哋咁樣講咯噃。嗱，母親節呢，佢係一個好特別嘅日子嚟個噃，係愛嚟俾我哋多謝我哋嘅媽媽平日咁辛苦咁照顧我哋咯。咁嗰一日呢，媽媽就可以好輕鬆咁樣休息，我哋呢就可以照顧媽媽，去多謝佢平日咁辛苦煮俾我哋食啊，又陪我哋玩啊，咁樣樣嘅。長長同 Chichi 呢，好留心咁聽爸爸講乜嘢係母親節嘅時候呢，阿仔仔佢呢就突然間飆咗過嚟啦，係啊，我呢好驚蟲蟲噶嘛，有一次我食下飯啊，突然間有一隻啊好大隻嘅蟲蟲啊，真係好大隻噶，嚇到我好驚啊，我即刻飆過去箍住媽媽，嚇死我啊！隻蟲蟲鬼大條毛毛蟲嚟噶。Chichi 佢聽到仔仔咁樣講，於是乎佢就飆過嚟搶住講啦，都話唔係隻咯，唔係隻啊，婆婆話噶，蟲蟲係一條條噶，冇人講話一隻隻噶，你呢啲臭豬豬就一隻隻，蟲蟲係一條。阿長長佢都話喎，係啊，臭豬先一隻隻噶，媽媽都係咁講噶。哎呀，真係咧，長長同 Chichi 佢哋有陣時都會講錯嘢噶，但係呢次咧講錯嘢嘅係仔仔，於是乎佢哋兩個咧就爭住過嚟做保長喎。阿洪爸爸咧就笑到咔咔聲咁聽住呢三隻小臭豬講喎。係呀，咁阿媽媽有冇幫你趕走嗰隻蟲蟲啊？係咪好叻咧？媽媽要多謝媽媽喎。跟住阿仔仔佢就笑住咁樣話，阿媽媽話咧，佢好中意我幫佢揼骨噶，所以媽媽成日都要我幫佢揼噶。呢三隻咁嘅臭豬仔咧，氹到阿爸爸咧笑到咔咔聲，好開心喎。咁阿爸爸笑咗一陣之後，佢又繼續再講咯噃。但係其實你哋知唔知啊？呢個世界上面呢，都有一啲嘅小朋友呢，唔會由媽媽湊大個噃。譬如係因為工作關係，或者係媽媽遇上意外，或者係病咁樣。咁嗰啲小朋友呢，就會由爸爸、爺爺嫲嫲、公公婆婆，甚至乎係其他嘅屋企人或者係工人湊大噶。咁喺母親節嘅時候呢，就算唔可以多謝你嘅親生媽媽，感謝佢一路照顧你，我亦都可以去多謝一個一直照顧你、一直愛護你嘅人咯。聽到爸爸咁樣講，長長佢又問咯，係咪即係就算我冇媽媽喺身邊，我都可以慶祝
㗎？熊爸爸聽到長長咁樣問，佢就將長長攬得仲更加實添噃。梗係可以啦，傻豬！母親節係屬於所有人㗎，知唔知啊？你可以用呢一日咧，多謝一直照顧你嘅人，亦都可以將呢一份心意放喺心裏邊，成為一個好溫暖、好溫暖嘅紀念，知唔知道？Chichi 佢聽到爸爸咁樣講咧，跟住佢就問咯，咁我明啦，母親節原來係咁樣嘅，咁爸爸有冇父親節㗎？咁如果有父親節，又會係點㗎？熊爸爸佢點點頭就話啦，有，梗係有啦，父親節都係我嚟多謝爸爸嘅付出噶嘛。不過咧，你哋知唔知啊？喺好多地方，譬如韓國咁樣啦，佢哋過父親節、母親節呢啲日子啊，係唔會分開過噶，佢哋係一齊慶祝噶，叫做父母親節。呢次輪到熊仔仔聽唔明咯，佢話吓，父母親節，咁即係點啊？係呀，父母親節啦。喺韓國啊，每一年嘅5月8號，佢哋都會習慣咗喺呢一日一齊去多謝爸爸媽媽為屋企嘅付出，為小朋友嘅付出。你哋話係咪好特別呢？特別方便呢？講到呢度，長長佢開始眼瞓啦，佢打咗個好大嘅喊路。原來母親節真係咁怪喎！眼瞓嘅唔單止係長長啊，Chichi 同仔仔都開始眼瞓啦。Chichi 佢一路懵懵鬆鬆，一路話：咁5月8號一次過慶祝晒父母親節都好嘅。仔仔佢都瞌晒眼瞓咁樣挨住爸爸個肥肚腩。好想瞓，啲小朋友個個都眼瞓得咁緊要，於是乎爸爸就話啦：好啦，你哋快啲瞓，瞓醒之後我哋聽日先要再講過關於母親節嘅故仔。然後爸爸就好溫柔咁同佢哋冚好被，跟住同佢哋講噃：寶貝，乖乖瞓啦，我哋聽日先繼續準備俾媽媽嘅驚喜，好唔好？Good night。原來3隻臭豬啊未瞓着噶。阿仔仔佢懵懵鬆鬆咁同爸爸講：好，爸爸，我哋聽日一齊畫幅最靚嘅壁畫，我要俾媽媽。阿長長同 Chichi 佢哋都話要一齊幫手畫，我哋都畫，我哋要畫埋婆婆同媽媽。阿 Chichi 佢仲話噃：係啊，我哋俾心機畫呢幅全家福壁畫呢，媽媽一定好開心噶。3隻臭豬仔呢，終於都瞓着啦。熊爸爸望住佢哋，好開心咁笑一笑，細細聲咁講：其實喺呢個世界上面，唔同嘅地方，佢哋都會有唔同嘅日子，同埋唔一樣嘅方式去過佢哋嘅父親節，仲有母親節噶。你哋知唔知啊，小朋友？就好似泰國嘅母親節啦，就係喺皇后生日嘅嗰一日，8月12號嘅。英國嘅母親節呢，就係復活節之後嘅幾個禮拜，就叫做 Mother's Sunday。父親節都有唔同噶，好似澳洲同埋紐西蘭咁啦，佢哋嘅父親節就係9月嘅第1個星期日，因為嗰個時候呢，澳洲同埋紐西蘭啱啱先春天啊嘛。小朋友啊，咁你哋住緊嘅地方嘅父親節、母親節，又係喺每年嘅幾月幾號啊？會唔會去問下爸爸媽媽？定你哋可以 check 下？嗱，小朋友 bedtime story 嚟到呢度呢，暫時要完啦，你哋好去瞓覺啦，記得留意返下一集，熊家又有其他新嘅發展啦，早唞。Happy 媽爹哋，冬夜母親節快樂，冬夜，Happy 媽爹。